哇！唔記得咗，掛住傾偈唔記得咗，第4次最後一次已經開咗波啦。一嚟即刻有個2分唔入，係啦。喂，但係好啊！哇！呢個騰通好勁，真係冇放棄到㗎。而家依刻諗住，哇！太快！我又覺得有快還快，唔好亂。快同亂係兩樣嘢嚟㗎。係啊，佢哋係啦，好似有 Dennis 喺度控制翻啲隊員啊，係啦，唔使急，攞住22分，真係慢慢嚟，唔好有大錯得㗎啦。好，3分有冇？哇！呢個好致命啊！係啦，喂，人哋即刻 answer 喎，即刻一個 answer， 諗住拉開，冇咁容易啊！哇，太快！喂！哎呀，哇，入埋仲得了，一埋就真係個勢啊冚住啦！有冇？哇！呢個2分嚟嘅，有冇啊？係啦，拖下先，呢個戰術就 OK 嘅。喂！哎呀，入埋就好啦。好波！哇！呢個入埋，係啦，啱啊！即係急還急，唔好亂，係一球一球咁打。喂，好波啊！呢啲真係體育精神啊嘛！喂，好波，好定啊！哇！好波 ，Dennis！ 哎呦，好嘢！好波，隊友幫手啊！點樣？係啦，好波！哇！呢個組合真係好靚喎！哇！呢個就好快！好波啊！值得一讚。有冇咧？好波！哎呦，喂真係如果再輸球咧，一定要一個暫停啦。好彩人哋冇入啫。雖然呢緊好多咋，仲有6分幾鐘㗎。好，聽下呢邊暫停講咩啦。咁打，推上啫，推手去㗎，唔會進攻㗎。推手唔係進攻，推手去㗎。一定要 finish。嗱，因為同個鐘玩遊戲，唔係我哋諗住頭先攞嘅。我以為佢又碌翻出嚟。有嘅，我哋唔好睇啊，唔好睇分數啦。打好，防守一球，防守板攞好，5都要贏。係啊。未完㗎。你咪見到1、2、3，嚟㗎！好，未完㗎，唔好鬆懈啊！即係籃球真係咩嘢事情都可以發生㗎。一球，
嗱，所以真係未完㗎。喂，所以一唔係啦，好少見嘅事。喂，嗱，真係未完㗎。好彩，慢慢打，唔好急。喂，好喂 ，Power Center， 好穩陣啊！換人 ，Rest 換。射波唔得，係冇錯，好。哇！咩事冇事？好波，大家君子啊！大家為咗爭波啫，冇問題。45號3發。跟住仲有冇咧？喂，好波！望下右邊，好波啫！唔好啊！喂，好波！哎呀，哇！搶到喎又！喂，鬥快！哇，好快！哇，好快真係好快！好醒目啊！場縮埋手，唔同佢急啊，因為知道佢上嗰下係真係有啲亂嘅。好，有冇3分？好波 ，Son 攞翻籃板，再做個 Dennis， 慢慢嚟。4分出有4分鐘，8秒進攻，喂，要射佢啦！喂 ，powerful， 哇！靚啊！呢球真係好靚。有冇？8秒進攻，有冇？3分係長冇。你後邊成日收唔到嘅，今年收唔到。喂，中鋒有冇？哇！一輪運轉。嗱，唔緊要，即係打翻場好波，繼續慢慢打，係3分。好波，好，阿祥攞翻。定啦！呢下錄到，平時講嘢聽唔到嘅。好，阿 Son， 好波啊 ！Dennis 有冇？呢個有冇？哇！好啦，差唔多，唔緊要，打埋佢，好。用心係啦，輸贏唔緊要，真係最緊要打翻場好波，自己打到自己嘅風格。好波啊！哇，好波！哎呀，甩咗，唔緊要。喂，仲有啊！望出邊啊！係啊，望下出邊，係3分有冇？3分，好波！係咯，就呢啲，即係贏輸真係唔緊要，但係最緊要打好自己。好，最後2分鐘，慢慢拖啦，係啦，拖到24秒先射都仲得啦。8秒進攻，有冇咧？喂，好波，喂，係啊，哇，唔使忽，喂 ，shot， 喂，再3分，哇，好彩。不如係啊，望下隊友，係啦，好波，再嚟嗰3分，好，唔使上啦，哇上埋，好波，換人，
最後大概1分鐘到。好，喂，呢個轉，好波，往前面，上唔上埋佢啊？定係揼啊？長，阿長應該上啦。哎呦，好波！14-3吧。有冇？喂，好波！哇！哦！好波出！好，39秒，最後55-32，3分有冇？哇！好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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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係啊，贏輸啫唔緊要，打一場好波。最後21分有冇？唔使啊，唔使係。好 ，Dennis 3分。外面寫佢，好波啊！3分。好波，聽唔到。好波啊！完場。結果 Never Give Up 第3 55-35得到季軍，恭喜晒 Never Give Up， 大家都打一場好波，好有體育精神，恭喜晒！